你知咩叫健力士世界紀錄啊？嗱，係上次全線大飲茶之後咧，今次係中國站喎，全線冇錯，嗱呢位就係我哋嘅組長監督啦，係啊，跟住計，哇！其實咧，我哋有幾多人啊？我唔知點解無厘頭咧呢個特別嘢喎，唔該就好明顯係。嗱呢位就係我哋嘅男主角，呢個今日嘅主角阿維，係啦，呢個係主角，唔知點解今日木口咪殺人，係啦，可能見到咁多嘢食咧，實在太驚啦，所以我哋叫佢食晒。食埋呢個唔開心啊！呢啲我走咗之後佢就冇得食啦，係啦，嗱呢個我點解你食嘅話就，跟住就肉記亞寶官啦。呢位就係肉記警王啊！佢包住啲咩？呢位話嘢啊，擺埋嗰邊咧，啲水晶包擺埋嗰邊咯。有乜感想啊？佢做乜食啫？有乜感想啊？直接跛完腳應該食多啲嘢喎。感想咪就係好食咯，好食。我中意阿超，我愛你。呢位就係兇手啊！追近啲先。阿超，有人下拍我拍短片喎，影低你先，大佬互影啊真係。魚頭俾反拍啊！魚頭俾你攞翻。你快啲行過來啦，睇住點啊！呢度係冇世貿，對唔知咩叫世貿啊？喂，頂上天花板㗎啦喎，你係唔係講笑喎？我唔夠高啊，唔該。背住。哇！你隔離台呢啲學房同埋揼雜，好用一個好奇異嘅眼光望住我哋。其實我哋呢一台咧係非常之矚目㗎，因為我哋正準備同經理講，我哋要申報健力士世界紀錄，史上叫得最多同點心嘅一位。阿維有咩感想啊？好難忘啊！今日係咁，好感動啊！好多人為你，呢個唔夠膽啊！大家都咪咯，影阿官啊，阿武官再度講，係啊，拍片咯。你呢位日本人覺得我哋香港嘅健身點啊？呢個情況好食啊！呢啲包碟，哇！你好揀嘅，袋自己啊，自己食。而家真係走翻路咯，係咯，有啲時候要聽埋過去，前景啊！呢個單嘢喎，有乜感想啊？唔係影相啊，係有乜感想啊？冇嘢講啊！關注食啊！我收住大家，佢哋住啊！你都係少少發啲咩啊？你幾多年打紅有乜感想啊？其實真係我唔好，一嚟到阿健已經叫我點㗎啦，其實。我真係我依然唔聽佢講，我唔配。係嘛？一嚟佢已經叫我點㗎啦。係喎，車神傑呢個，車神傑啊！你鬧我？食埋啱啊！咁多啦，咁多啊！而家為我哋鼓掌啊！大客戶。